坊間或者網上成日都聽到大家會討論嘅就係，咦，我要戒糖，我要戒澱粉質，戒好定唔戒好咧？咁點戒好咧？或者食定唔食好咧？咁樣好啦，呢啲疑問幫大家解答咗一半先，另外一半係咩咧？因為戒糖同戒澱粉質係兩樣嘢嚟嘅。糖分呢度即係精製糖分 sugar 呢啲，遲啲有機會再講。今日講澱粉質先。咁其實澱粉質屬於咩咧？屬於碳水化合物。咁其實個最低建議攝取量嘅就係每日要130克。咁130克即係幾多咧？要做飯大約2碗多啲啦，2碗半到啦。因為1碗飯就大約50克到。咁當然我知大家可能已經諗緊㗎啦。我食唔到咁多飯㗎，真係唔會食到㗎。我明嘅。好啦。實際上，我哋講總碳水化合物包括飯啦，或者其他嘅澱粉質嘅嘢咧，即係根莖類植物啊、麵包啊、麵啊、餅乾啊啲全部都計嘅，或者甚至乎水果入面嘅果糖又計，奶入面嘅乳糖都計。再唔係我哋醃肉好多時候落啲豆粉啊、糖嗰啲落去噶嘛，全部都計數嘅。咁所以唔話夾硬要食到咁多先得。但係啦，你話食唔夠頭先講過130克，即係唔接近啦，或者呢個最低嘅要求會點咧？個人係真係會比較容易攰嘅，因為其實碳水化合物咧係我哋其中一個最主要嘅熱量來源。當然你話係咪食好多唔需要，但係適量你話我低碳嘅 OK，但係你完全話要戒晒佢，覺得好似有害咁樣咧，呢個就唔鼓勵啦。